欢迎大家出席香港辩论超级联赛第二场的赛事。今天的辩题是以主题设计活化公屋街市，不切实际。对赛双方为正方圣公会吕明才中学，对反方宝良局赛计友学校。现在呢，先等我为大家介绍双方辩员先。首先，正方转辩谢明娟同学。正方一副潘善仪同学。正方二副林卓谦同学。结辩林振源同学。好，到反方。反方主辩蔡可嫣同学，一副黄奕希同学，二副余思乐同学，结辩钟善仪同学。好，咁介紹雙方辯完之後咧，咁我哋今日好高興邀請到三位評判為今場嘅賽事去評分嘅。咁首先佢哋係香港浸會大學辯論隊前隊員余明熙。嗱，第二位係香港城市大學中文辯論隊隊員劉卓瑩小姐。第三位係天主教郭德勝中學辯論隊教練黄恩明教练。咁呢场嘅比赛分为主辩、台上发问、一副、二副、台下发问同埋结辩，总共六个环节。咁发言嘅时间系4:34。反方主辩完结佢嘅发言之后咧，双方各有一次台上发问嘅机会。台上发问完成之后，正方一副就会连接继续发言，等待去到反方二副完结发言之后，会进行台下发问的环节。咁双方各有两次台下发问的机会嘅。咁台下发问完成之后咧，就会进入结辩的环节啦。咁除了台上和台下发问的环节之外咧，每次在辩员发言的过程之中，最后的30秒咧有一叮叮。咁而家咧，我個熒幕就會show 咗一丁呢隻字嘅，咁你哋到時咧就可以望翻啦。咁去到發言時間夠嘅時候咧，即係4分鐘、3分鐘、3分鐘或者4分鐘嘅時候咧，我就會叮叮，咁個 screen 咧就會有兩丁呢隻字，咁你哋都可以望到嘅。咁如果超時15秒之後咧，就會三叮叮叮叮。咁详细嘅赛规咧已经俾咗各位参与嘅学校噶啦，请问双方有冇问题？可以开一开个声音话俾我听，有冇问题嘅？冇问题。冇问题。好，听到。咁记住提一提大家，系啦，发言之前咧，记住讲可以，我叮咗你啦，你先开始讲，得唔得？好，咁而家请正方主辩。试麦试麦，可以听到噶嘛？可以。丁，主席、评判在座各位，大家好。今日辩题为以主题设计活化公屋街市，不切实际。先界定辩题中几组关键的字眼，首先是活化。根据市建局的定义，活化是利用重建发展、楼宇复修及保育文物的工作，改善市区的生活质素。其次是公屋街市。公屋街市有别于一般的公众街市，主要目的是为了满足屋邨居民的购物需要，由房委会、领展或者机会资本承包管理，普遍而言租金和物价都会比较高。主题
即是指为街市的装饰设定主题，在众多旧式公屋街市进行活化的过程中，现时有极少数是进行了主题设计活化，例如有石梨、友爱和入东街市。今日辩题要双方讨论这种设计是否切合实际需要，就要探讨屋邨居民和商户的实际需求是什么，能不能够改善该区的生活质素。而我方支持辩题，认为主题设计活化公屋街市是不符合以下两大诉求。第一，商品价格。屯门友爱街市在进行主题设计活化之后，造型有别于一般的屋邨街市，门外是呈不规则的扭曲形状，设计是仿照波兰的哈哈屋。一踏入街市会见到有很多缤纷的装饰，每个档位上都有一屋同埋长嘅街砖配上黑白色嘅地砖，将街市塑造成童话世界。然而呢个童话背后嘅黑暗，商户睇得好清楚。为咗增加铺位嘅数量而将铺位缩细，同时每个铺位亦都要加价。喺友爱街市经营水族馆嘅李先生表示，铺细咗，但系租贵咗。以前万零蚊就可以租到比而家大多半个铺位嘅空间，而家万三四蚊都冇咁大。更加可悲嘅系，铺租升幅最终只会由公屋基层居民承受。屯门友爱北区议员林明恩指，今次机会资本彻底领展，只是一个大商家换另外一个大商家去管理街市，街市的消费对象是一批稍有消费力的年轻家庭，绝对不是那些靠拿生果金或者是综援的无业者，他们变相就是要坐车去另外一区买餸，因此决定未来会敦促街市结合居民的实际需要。第二，货物选择。东涌日东街市两年前用了2500万，以旧香港作为主题，仿制香港旧街道和建筑，摆设港英时代的人力车和油桶，为了重现昔日九龙城寨的风貌，天花更加有11米长的飞机模型。不过近日租约期满，街市纷纷出现空铺，原因是领展要加租成三成那么多，令街市鱼档、菜档和一些大型的连锁店，例如波仔和海天堂，都没办法承受贵租而一一结业。离岛区区议员郭平证实，日东街市现时已经至少有10个商铺结业，因应短短两年出现这么多的空铺，受害的不单止是商户，更加有一众的街坊失去选择，购物更加不方便的居民，唯有同团体一起合办居民正义联盟的朱海迪所言，小商户在日东街市内受剥削，需要一个安稳的地方做生意。从以上事例可见，主题设计活化过后的公屋街市，为了美观的设计装饰，牺牲了商户和基层市民的需要，因此是不切实际，辩题理应成立。多谢各位。好，正方主辩发言时间为4分09秒，无超时，无需扣分。而家有请反方主辩，你有4分钟嘅发言时间，发言前请先向主席讲可以。对啊，可以。丁主席、评判在座各位，大家好。虽然有翻4分钟嘅开辩，同埋发现佢哋有唔少谬误。首先，佢哋话主题活化街市会租金贵，但系其实个街市会多咗。因為主題活化而會多了收益，跟住啲街市便可以分擔成本，何況比起租金貴，令檔主更加擔心的是冇人，係冇人客。所以咧，租金貴唔貴，唔係取決於主題活化，而係取決於公司點管理，只要管理得益，其實成件事可以好好。
另外，你哋有提到，可以正。例如展展啦，其實你見個孤立，見好多主題街市，佢哋係成功活化到嘅，而唔係好似領展咁樣做一啲黑心嘅街市。咁今日我哋要認清事實，街市病入膏肓，但係佢仲有得救。而其中一個方法就係電題所講嘅主題活化。今日遊方要正立電題，就要論證主題活設計無助公共街市回復生氣。我方認為，相反，主題設計正正可以對症下藥，對街市嘅四大死因一一舒緩甚至解決。第一個死因，形象老化。公屋街市在大眾心目中就是混亂、陳舊、老土，而主題活化就可以顛覆這些負面印象。改善衛生，增設冷氣只是基本，更重要的是利用主題將街市昇華。比如說剛才提及的麗閣街市，以工業風為主題，街市好像由層層貨櫃組成，以型格的黑線條，又有愛街市以童話風為主題，運用不規則的形狀、誇張的線條、繽紛的色彩，可愛又夢幻。有方改善形象不是整靚了那麼簡單，而是一世街市的污名，令大家了解到原來街市都可以整潔、新潮、前衛。由於形象老化，商戶看不到街市前途，所以紛紛離場。第二個死因，商戶流失。主題活化能夠提升街市的吸引力，令商戶回歸街市就起死回。由於商戶流失，街市年輕人流降三太少，小商戶直言街市門可羅緊。活化之後，街市重拾生機，冇客人又點會有競爭力呢？第四個死因，競爭力低。以前街市同超市競爭的確被比下去，但是經過主題翻新，街市形象正面，商戶回歸，客量急升，可能力同超市抗衡力大增。如超市，主題活化街市呢三個論點，會由我方一二輔助再補充。街市嘅死因，營商戶流失，客人稀少，競爭力低，主題活化都可以舒緩甚至解決。因此，今日辯題理應不成立。最後想問友方，承唔承認主題設計令街市店鋪數量同客量急升？如果承認，點解主題設計係不切實際呢？多謝各位。好。反方主辯發言時間為3分21秒，無超時，無需扣分。咁想提醒一下評判同埋正反方嘅同學啦，如果喺發言之中你係聽唔到嘅話咧，咁你可以即時可能開一開麥講嘅，即係可能真係好窒啊，或者斷咗線咁樣。但如果可能一兩句聽不清楚呢，可能是因為網絡連接問題，我們都不影響比賽之後呢就完成了它先，但因為可能斷了線了真的聽不到的話，那你就即時可以講到。好，現在呢到台上發問環節，現在先請正方台上任何一位辯員向反方主辯提問。咁你嘅發言時間咧係一分鐘嘅，反方準備時間都係一分鐘，回答一分鐘。咁所有時間結束之前嘅15秒咧，會有一叮提示，叮。咁之後會由反方同學嘅任何一位辯員再向正方提問。咁發問環節都係同上嘅，大家對於呢個台上發問環節有冇問題？冇問題。好，咁而家先請台上嘅正方同學發問。你可以發言之後咧，就講可以，咁我就會叮你啦。可以。叮。我想問友方同學，頭先講咗咁多好處，想問友方同學有冇任何一個實際上做到過嘅成功例子，係同我哋講人流多咗，租户嘅收益係多咗嘅咧？多謝各位。好。而家反方準備時間一分鐘。
丁。好，準備時間結束。咁先想提醒評判啦，咁分子咧係按住次序去俾嘅，咁所以特別係反方分子第一格咧係佢回答嘅分數嚟嘅。好，而家先請反方主辯回答。你有一分鐘嘅時間，發言前請先向主席示意話可以。可以。丁。有分同學，我哋見到麗閣街市嘅人流增加咗3倍，長發人流增加咗10倍，可以是髮人流增加咗2倍，而人流增長自然就會收入更高，咁所以主題設計係有咗活化公屋街市嘅。多謝各位。好，無超時，無需扣分。咁而家到反方嘅發問環節，咁而家先請反方自由派出一位辯員作台上發問。唔好意思，係。我想問一下，因為個評判同我講話，我寫錯咗佢個分子，我想問一下分子嗰度係咪係撳翻你個俾我嚟起？應該嗰條 link 下面咧有3位評判揀嘅。咁可能因為我係咁啱第一個，咁所以可能你就睇到係我嗰個 table 咁樣。咁可能你喺下面嗰度揀翻第二個，你嗰個名字就 OK 嘅啦，應該。好 ，OK， 係啦，都係唔該評判幫手作答。咁你可能揾一揾到個分子先，咁我先開始繼續呢個台上發問環節。OK. 好，唔該曬。咁而家請反方自由派出一位辯員向正方作出發問。咁如果你發言前咧 ，ready 好可以講可以。可以。丁。有方同學，我哋而家見到啲街市翻新完之後，人流急升。很多商户進駐，令到他們生意額大升，街市的空置率也大降，但是價格就沒有上升，例如愛迪甚至便宜了，而他和屯門很便宜的街市，即是自樂街市，是價錢差不多的，那就令到所有街坊和商户都有得益，那有方同學為什麼這不是不切實際呢？好，無超時，無需扣分。現在請正方主辯，你有一分鐘的準備時間。丁。
好，准备时间结束。现在请正方的主辩，你有一分钟的发言时间，准备好请先向主席示意可以。试麦，试麦。可以。啊，有方同学啊，其实我们的开辩稿呢已经讲到了啦，即是有了这个主题设计活化之后，铺租其实已经是贵了的了，贵了成13-14元，但是都没有以前那么大啊，所以其实对商户是都是没有益处的。而且你讲到的人流在两年之后都已经淡了，现在我们的开辩稿也都有提到，经营两年的时间已经是有至少10个商户是结业了。请问有方同学，你是怎样去论证回你们的论点是正确的呢？多谢各位。好，没有超时。台上发问的环节完结了，现在轮到正方一副，你有3分钟的时间，在30秒前我会一叮提示的，准备好请向主席示意吧。可以。可以。叮。在座各位大家好，听完有方同学的发言呢，我发头先在台上发问的发言，我发现一个资料出错。其实等，是不是反方发言啊？是不是反方发言？是的，应该是正方一副。不好意思，我刚刚是不是讲错了？不好意思啊，纠正应该是正方一副发言先的。好，准备好请向主席示意或可以。请问听不听到？听到。可以。叮。在座各位大家好，其实今天呢有方的主线呢就是那四个论点呢，其实可以用一个句子呢去总结的，就是这个主题会有吸引力的，即就会收益就会增加，就会增加收益啦，那客人就会变多了啦，即竞争力呢都会高了。但其實咧，佢哋全部都係基於吸引力。然而咧，我哋可以睇到咧，我哋主辯稿嘅日東街市啦，呢啲嘅人力車咧，11米長嘅飛機模型咧，反而咧，其實喺兩年之間咧，就令到因為佢提升咗一個租金嘅提升咗租金個金額啦，就令到好多嗰個鋪位咧都變咗吉咯兩年。所以咧，兩年之內，所以其實咧係。個選擇少咗啦，然後個人流就變淡咗，所以其實有方同學係論證唔到咧，佢嗰個持久力嘅、那個吸引，嗰、那個吸引嘅持久力。所以咧，問清有方同學再論證一下，我哋可以其實咧，我方咧認真唔能夠咧呢啲樣咧可以幫助到一啲實際嘅問題，譬如一啲。舊街市的鼠患問題咧，其實都唔係靠呢啲主題設計去幫助到嘅喎。其實咧，當公屋市民只不過係想要一個咧又方便又能夠提供到平價商品嘅街市，但有方同學咧就執意要將呢啲嘅街市咧裝飾到天花龍鳳，但係咧公屋市民咧又受惠唔到嘅喎，反而咧會因此咧受苦。多謝各位。好，正方一副發言時間為1分51秒，無超時，無需扣分。而家有請反方一副嘅同學，你有3分鐘發言時間，完結前30秒，我會一叮提示嘅。准备好可以向主席示意或可以。可以。丁。刚才在座各位大家好，刚才听回有方的发言呢，是发现一个巨大的资料出错的。这个机会资本呢，大部分购买的街市都是在2019年最尾一個最尾一季先至開啟嘅，咁所以我唔知道點解你哋會揾到係開咗兩年，而咁多間鋪頭係走咗。難道你哋係講緊領展咩？我哋唔今日嘅辯題係唔需要我哋同領展比較，我哋只係要講到
這個主題活化的這個概念是不是實際的，是不是不切實際的，所以是有個資料出錯的。加上剛才友方一副是提出了這個主題活化和這個改善設施和翻新啊，沒有這個鼠患的，這些 是沒有分別的，即是是不關事的。但是做了這個主題設計的話，它不但可以改善到這個設施翻新，可以滅了這個鼠患，它又有可以加到這個，給這個街市有一個個性，有一個意義，加入更多年輕人的一個互動，更多投入，那有更多年輕人入這個街市，就會有他們就會引入一班年輕的顧客，他們可以打卡，打卡就是宣傳，宣傳就會一個更好形象，更好形象就會有更多生客，更多生客就是更多生意。那我說回了，其實主題設經過主題設會多了，那其實這些基層居民呢都會受惠的。為什麼呢？我現在跟大家解釋，以這個麗閣街市為例，有一些新鋪進駐的，例如 Waffle Corner 賣甜品，壽司安賣日式料理，難道這些你會在傳統街市找到的嗎？友方同學，然後加上這個貨櫃的特色，吸引這些年輕人的新客，又如我之前這樣說，就會如果每一個人都篤串魚蛋走的話，那這個生意額都會增加了很多啦。其實這對消費者都有好處的，為什麼呢？因為有更多商戶，這個那就有更多競爭，有競爭就有底價，有進步，所以從這個十室九空到人來人往，從店鋪就快倒閉到可以持續發展，從一個倒模的街市到一個社地區的景點，各位主題設計帶來的這些好處，哪度凡是有方同學心裡其實認為，因為這個又是這些公屋的居民，因為是基層，那設計就多餘的呢？其實我覺得社會需要進步，所以需要保留傳統，而公屋居民值得更好，所以今天便是不食了。多謝各位。好，反方一副發言時間為3分12秒，無超時，無需扣分。現在有請正方二副同學，你有3分鐘發言時間，完結前30秒我會一丁提示，準備好請向主席示意話可以。請問聽唔聽？聽唔聽到？聽到，聽到。丁。主席評判座嘅大家好，其實有方同學今日由比賽一開始支持主題設計活化街市，就只有兩個論點，我哋不妨詳細睇下。佢第一個論點就係增加收益，佢認為咧做咗主題設計活化街市之後咧，佢哋人流反而會多咗。但係有方同學根本就因果顛倒，正正就因為做咗主題活化街市，我哋街市客户嘅人流先會減少，啲嘢貴咗，啲嘢少咗，就會出現好似有方同學我哋主編稿所講嘅例子，啲街坊根本就不想企翻呢個主題會設計會化街市，佢哋寧願去超市，甚至搭車去其他地方嘅街市去買餸，何來有人流增加呢？其次，有方同學就講到成本咧係唔會轉嫁翻落去嘅，啲承辦商咧會好到咧使幾千萬咧幫你做呢啲裝修咧，又唔使收翻你錢，收成轉嫁翻落商户，唔加價根本就係違反咗市場定律。我哋不妨睇下例子啊。早起有位街市啱啱決定做主題設計活化嘅時候，開魚檔嘅黃生就已經俾呢個嘅機會資本要求搬檔，搬檔都不得止啊！仲要佢自己攞80萬出嚟做裝修。所以我同學呢啲唔係就係堂主嘅熱血汗錢咩？唔係就係你自己嘅錢咩？仲要邊會出現有班同學你哋所講佢哋幫攞埋錢幫佢出？有方同學又講到好多一啲咧，年輕人過嚟打卡，會幫我哋宣傳，但好好笑嘅方同學，
想問呢啲街市檔主主咧，佢係咪全部都係年輕人咧？全部都用緊社交媒體？但係你買餸之前會唔會碌下面書或者碌下呢個照片牆，睇下佢哋係咪有俾人宣傳過咧？多結果多咗啲唔係買嘢嘅年輕人，宿客又走曬，生意少咗，何來會增加收益咧？成本同埋租金先係增加嗰個有方同學。改善街市質素，但好笑喎、哦！佢又話咧，改善街市質素，加下冷氣啊，裝下啲通風系統咧，咁又得，冇錯，環境改善嘅得啦。但環境改善唔等於主題活化，咁樣做只不過係活化。你就算冇嗰啲好靚嘅裝修，你都一定要裝到。正如你學校裝部冷氣，你唔會裝部有米奇老鼠嘅冷氣噶嘛？你裝部普通嘅冷氣，一樣都係冷氣噶嘛？有同學根本就喺單度做，你唔應該將呢啲活化嘅好處歸咎落去主題設計度。另外有同學又提到吸引力。我想問公屋屋邨街市有冇吸引力關咩事呢？如果個街市唔靚，你咪唔去買餸咧？屋邨街市嘅對象根本就係村內居民，冇吸引力，佢哋係咪會唔去啊？實用性先係啲村民考慮街市嘅第一目標啊嘛，方同學。所以懇請方同學今日唔好再混淆視聽啦，一路將活化好處歸咎落主題設計度。我明白方同學，你的確好想為市民著想，咁咪直接做活化咯？點解做主題設計啊？嘢過咗好，最尾又要起臨時街市，去公營街市，咁樣點樣成效咧？好處講咗咁耐，其實今日方我咧，今日睇唔到我方所講啲街坊受苦嘅，就以一東街市為例啦。佢哋賣叮叮叮叮叮，正方已付發言時間為。三分十八秒，有超時，咁整評判喺分子上面可以做計時扣分。咁而家請反方二副嘅同學，你有三分鐘發言時間，完結前三十秒我會一叮提示。咁如果你預備好，可以同主席示意話可以。可以。丁。各位大家好，聽完有方同學三位同學嘅發言咧，我好遺憾，今日有方同學完全冇聽我哋講嘢。其實我方已經好強化，而家想再咁復，但先有方同學回答我呢幾個問題。但真的好像有分何講到咁冇用？點解目前所有案例的出租率都是100%咧？點解麗閣街市人流多了三倍咧？點解外定街市租客又翻倍咧？事實勝於雄辯，主題翻新可以幫公屋街市增加吸引力。咁街市競爭力亦都會上升喎。以前街市形象老土，街道冇人肯租，冇客肯去，唔夠競爭對手鬥，問題環環相扣，造成惡性循環，街市瀕臨死亡。而家透過活化街市設施大幅改善，鼠患空置率高不復存在。透過主題設計，公屋街市仲多咗個性，例如石梨街市以鄉村作主，昔日嘅井字型樓小店招牌，令街市充滿集體回憶情懷。呢啲有創意嘅主題設計，吸引生客過嚟打卡，幫街市喺社交媒體宣傳，吸引更多客人，令街市成個冇特定主題嘅。連鎖店和超市等的競爭對手，所以我們現在看到，即使在疫情期間百物蕭條，機會資本仍然可以吸引到大量的商戶在街市做生意。正如之前所說，以上這四個街市的死因，只要解決到一個，街市已經成功活化，起死回生，辯題就不是不切實際。但我們看到今天有方同學最大的問題，就是無法否定主題設計，可以解決到以上這四個主題，以上這四個死因。有方同學咧，亦都犯咗以下呢啲咁唔同嘅謬誤。有方同學好理所當然咁諗，成本高咗，自然租金貴咗，同物價高咗。但係等陣喎，有方同學，成本高其實主題設計唔一定成本高嘅喎。啲社區嘅相又有集體回憶，又有心思，所以我哋見到設計最重要係心思，係唔一定貴噶。有方同學擔心租金呢個問題，但係有冇實際數字咧？你講個萬幾蚊只係一個孤例嚟嘅啫喎。我哋亦都見到，譬如有外街市有咗條宵夜街，本身營業到7點先至收鋪，而家就凌晨1點先收鋪，額外多咗呢6個鐘，就令到佢多咗收益，分擔成本，咁咪唔使租金咁貴咯。
物價高，有方同學又有咩數字啊？我就提出咗有愛定街市呢個例子，但有方同學就不斷同我哋講物價係高咗，但係其實只要有橋就唔怕物價會高噶啦喎。有方同學今日亦都好中意將領展街市同埋其他呢主題市嘅街市作為比較，例如佢哋所講嘅兩年商會啲街市開咗兩年係錯，資料出錯啦，因為佢根本錯噶啦，所以我希望有方同學真係叮叮分翻清楚領展同領展商會唔係好似領展咁衰噶。希望有方同學真係可以解答到點解主題設計完全解決唔到我哋啱啱講街市嘅四大四。反方二副發言時間為3分13秒，無超時，無需扣分。咁而家咧，我哋會進入台下發問嘅環節嘅。咁過程就係先由正方台下派出一位辯員，咁再由向反方嘅台上辯員發問。咁正方係無權去指示邊個回答啦，反方可以自由派台上辯員去回應嘅。咁台下發問時間係1分鐘，台上準備時間1分鐘，回答時間1分鐘。咁所有時間結束之前嘅15秒咧，會有一叮提示，叮。咁之後咧，再由反方派出一位辯員向正方台上辯員發問。咁發言時間同上嘅，每方都有2次台下發問嘅機會，而2條台下發問咧可以由同一位辯員提出嘅。雙方有冇問題？冇問題嘅話，而家先請正方派出第一位辯員作出台下發問。你有1分鐘嘅發言時間，準備好，請先向主席示意話可以。可以。叮。在座各位大家好，今日有方同學就話啦，其實咧而家唔係由領展做嘅呢啲主題設計咧就合理化。領展是黑心的，他們裝修這些主題設計正正就是打算透過這些設計去合理化提升街市的價格去牟利，但今天有方同學全場都沒有指出過你們所謂的良心公司是跟領展有什麼分別的，那你們怎樣確保這些良心公司去裝修的主題設計最終的結果不是跟領展的街市一樣，是令到物價高了，商戶流失了，市民更加不方便去到其他區搭車出去買東西呢？多謝各位。好，而家系1分鐘反方時間準備。叮。好，準備時間結束，而家請反方派出一位辯員回答。你有1分鐘的回答時間，準備好前先請向主席示意或可以。可以。叮。我們看到今天有方同學完全沒有聽過我們說話，我們已經給出了實際為什麼租金上升，但是生意額上升得更多，令到商戶有得賺錢。希望有方同學不要再說他租金很貴，他物價很高，去混淆視聽。另外有方同學不要再用這些再比較領展和機會資本，因為
友方同學又點樣證明機會資本就等於領展咁衰咧？機會基本資本唔係咁衰嘅嘛？友方同學請你證明啊！同埋唔該，友方同學俾一個機會，機會資本去管理呢個街市啊！友方同學冇咁刻薄啊！多謝。好，而家請反方派出一位辯員作第一條嘅台下發問。你有一分鐘的發言時間，準備好，請先向主席示意話可以。是嗎？是嗎？可以。可以。丁。阿培都淨係同我哋講日東喎，但係睇翻而家，起碼唔係重新開始啦，因為佢遲咗丁。好。你係聽唔到我一丁定係咩啊？唔好意思。我剛才其實是聽不到你一聲。哦，好，那你多一次，不好意思啊。你說可以。可以。丁。那我覺得可以。有關旅遊主面到一輩都只是跟我們說日東的例子，但我們現在見到主題設計的街市有點止一個呢？難道激你的就說害你的人就隻字不提嗎？好了，有關同學既不提其他例子，我們幫你。我們見到商村街市由30檔變50檔，那個街市由10檔變30檔就多了3倍，有個街市由1檔2檔變出5檔2檔。好了，有關同學，現在你可不可以用其他例子來教我們，為什麼你覺得人流少了，租租金貴了，少了人業態呢？多謝各位。好，現在請正方有一分鐘的準備時間。叮。好，準備時間結束，而家請正方派出一位辯員作出回答。你有一分鐘的時間，準備好，請先向主席示意話可以。可以。丁。在座各位大家好，其實友方同學就話唔好淨係講話日東街市嘅例子啦，咁我哋嚟睇下友方友愛街市啦，街市啦。其實咧，友方同學就話咧，友方街市咧，因為係由機會資本咧去管理啦，就非常之好啦做得。但係其實我哋見到咧，根據傳媒友愛北區議員林明恩指出咧，其實咧啲。屋苑裏面的年青人來的，所以其實他們呢是負擔不起呢，他們裝修完之後呢物價升高的，所以他們都是要搭車去第二度買呢這些的餸的，所以可以看到他們物價高了，令到市民呢的需要呢是不能夠符合的。咁呢啲嘅街市又點可以講話咧係實際嘅咧？丁丁，好，請完結發言。而家再請正方派出第二條嘅台下發問。你有一分鐘嘅發言時間，準備好，請講可以。是麥是麥。丁。在座各位大家好，友方同學今天犯了個邏輯錯誤。第一，反方一副他剛剛都說了說遊客是增加了七倍，是不是一定等於消費呢？其實這些遊客去到街市只是打卡，根本是不會增長到這個
租户的收入金额，我们都看到有很多市民搭车去其他区街市消费，想问一下为什么会造成这个原因呢？而人流增长是不是等于他们一定会消费呢？多谢各位。好，现在反方准备时间为一分钟，开始。叮。準備時間結束，有請反方派出一位辯員回答。你有一分鐘的準備時間，準備好請向主席示意或可以。可以。丁。葉方同學剛才說到有些人口會多，街市會多長，但其實他們就不會消費。首先要多謝葉方同學承認，主題設計的確會帶給街市更多的人流，但其次其實葉方同學實在是多慮的。如果你首先要要有人嚟先得噶，咁既然主題市嘅街市解決咗呢個問題之後，咁其實佢哋嚟到之後都，佢哋嚟到之後都實會山長小人嚟到實會食餐飯啊，篤串魚蛋啊，買杯嘢飲咁之類噶啦。咁有方同學有冇證據佢可以顯示話其實佢哋入到嚟只係打卡又唔消費喎？多謝。好。而家有請反方作出第二條嘅台下發問。有一分鐘的發言時間，準備好請向主席示意或可以。可以。丁。可能有方同學剛才就說我們不夠例子，但明明我們就已經給了這麼多例子，其實只是有方同學自己一個不肯承認，希望有方同學今次心裡可以正面回答我們的問題。其實我們開因為有班同學咧，堅持咧呢啲效益唔係效益，唔承認佢哋嘅人流。咁好啦，咁既然係咁，咁請有班同學正面回應點解而家租户少咗，人流少咗，形象亦都冇年輕化咧？如果有班同學答唔出，咁嘅話咧就證明咗今日主題設計唔係不切實際啦。多謝各位。好，而家係正方嘅準備時間，一分鐘。叮。不好意思啊，評判有規程問題。頭先反方嗰個台下，我聽唔到有提出問題，因為最尾好似係一個句子作結嚟嘅。係，咁評判可以按住呢條問題去俾分啦。咁正方喺冇問題嘅情況之下，都可以按住反方嘅發言回答。好，明白。好。好，而家正方嘅準備時間結束，咁請一位辯員作出回答。你有一分鐘嘅回答時間，準備好請先向主席示意或可以。可以。
丁。首先多謝有方同學的問題先，我亦都不厭其煩再同有方同學講一次我哋主辯所講例子啊。有個街市，日東街市啲租户少咗，啲嘢貴咗，啲賣嘢少咗，唔係就係正正就係壞處咩？何來會有方同學你所講呢啲咩出租得多，人流增加？你有方同學你提出主題設計活化可令到人流增加，唔係應該你哋俾出例子，點解會將論證就拋翻俾我方同學？我方係唔認同有人流會增加的情況，點解仲要我方俾出例子咧？有可能我有講到咩客人好少，我方應該再重申多一次。因為做咗主題設計活化街市之後，啲客人先會少咗噶嘛，啲嘢貴咗，啲選擇少咗，啲商做街市做街市嘅客户就自然流走咗去附近嘅超市或者隔離街市，咁就會分散下流多成點咁。话咩人力低要丁丁要请停止发言，好笑喎！好，咁喺进入结辩嘅环节之前咧，咁有一个问题想同评判澄清嘅。咁刚才正方嘅二副发言系超时嘅，咁但系按翻我哋嘅赛章咧系唔会扣分嘅。咁直接停咗發言就可以噶啦，所以係唔會扣分嘅。好，咁而家係結辯嘅環節，雙方結辯有一分鐘嘅時間準備。咁預備時間結束，會先由反方主辯作結，再由正方主辯作結嘅。咁而家一分鐘準備時間開始，叮。好，準備時間結束。咁而家先請反方主辯，你有四分鐘嘅發言時間。完結前三十秒，我會一叮提示。發言前，請先向主席示意話可以。可以，丁。在座各位大家好，咁比賽已經接近尾聲，等我首先為大家做一個總結先啦。咁今日有方同學身為正方，佢哋係有幾樣嘢係冇盡到責任嘅。第一，因為有方同學冇深究事實，有方同學今日不停會講加租嘅問題啦。但我哋明白其實加租可能會聽落去一件好驚嘅事，但有方就完全忽略咗其實主題設計之後嘅人流嘅增加而帶嚟嘅生意額嘅增長係人流增長咗係三倍啊。咁有方同學今日要必須證明比佢嗰個利潤更大。第二，有方同學今日都不停重複咁提到物價上升嘅問題啦，但其實喺我方一副嘅時候已經講到話，其實今日我哋睇翻外定街市嘅例子，其實佢哋未翻新同翻新後嘅價錢其實係更平噶啦，同埋佢哋同最平嘅街市嘅價格嘅差距只不過係兩蚊嘅。咁有方同學呢個物價上升嘅疑慮，究竟喺邊度嚟嘅咧？第二啦，有方同學今日都冇俾到一個投資公司一個機會啦。其實我哋明白領展帶嚟一個好深嘅陰霾啦，大家對領展有好多負面嘅感覺，而從而將呢啲負面嘅感覺就轉呢個設計街市度啦。但係我想講咁樣係非常之對呢個機會公司係非常之唔公平啦。我哋
事實上我們現在看到譬如機會、市民都對現在機會所搞的主題設計公司是、很滿意的啦，同埋啲，所以有分同學今天的街市其實是非常不公平的。有分同學今天都沒有給機會街坊，有分同學今天一口咬定就說街坊其實不懂欣賞這些主題設計，其實就算街市沒有吸引力，他們都可以會照，他們都會照去的啦。但其實、有分同學就完全看低了這些街坊，難道基層市民就不值得一個更好的街市，一個更漂亮的街市，裝飾得更好的街市，物價更便宜的街市嗎？有分同學，現在讓我給大家一個聆聽的機會，希望大家可以放下對主題設計的成見，去了解它在活化當中扮演什麼不可缺少的角色。現在街市面對形象老化、商戶流失、人流稀少、競爭力低的四大問題，就是大量商鋪空置，客人選擇不多，而客戶的收益又隨之減少，令到更多客戶離開，而這個只會是一個不斷惡化的循環。如果袖手旁觀的話，主要公屋街市就會默默被淘汰。而今天我活化之後，街市變得煥然一新，加上商戶的增加，去吸引更多的顧客來消費，其實是很理所當然的。地方同學都講過，曾經的常客都寧願去遠啲嘅街市，唔去公屋街市啦。但當佢哋對街市環境的不滿，都因為主題設計活化而被解決咗嘅時候，佢哋自然會重新光顧。而呢個獨特嘅主題設計就更加可以吸引商客嚟打卡。有分同學今天完全冇睇到，其實主題設計。主題設計是比一般翻新的分別，是除了他們兩者都可以做到改善設施和翻新之外，主題設計是一個更上一層樓的，它是賦予了一個街市一個個性一個意義，令客戶更加去對這個環境投入有一個互動。而最重要的是、顧客在社交媒體打卡的時候，其實是一個街市最有效的宣傳工具，如果可以提升到大眾的關注度之外，可以有助他們的形象，從而增加生意額的，這個是今天有分堂看到的。由此可見，街市今天面對的四大死因是環環相扣，每一項之間都有緊密的關聯。換言之，今天的方案只要改善到其中一個問題，就可以破壞到這個惡性循環，街市就可以起死回生。而今天有分同學要證明主題活化這個方案是不切實際，就必須要論證為何主題活化是一點作用都沒有，對活化街市是完全沒有。最後想請有分同學在最後的時間向我們解釋為何主題設計連這四個死因一個都解決不了，多謝大家。好，反方結辯發言時間為4分10秒，沒有超時。現在請正方結辯的同學，你有4分鐘的發言時間，完結前30秒我會一叮提示，準備好請先向主席示意或可以。好，可以。丁，主要评判在座各位大家好，其实今天将主题设计实行在街市，就是一件将快乐建筑在痛苦身上的事。快乐的从来就只有友方同学，但是痛苦的就是一班租户和买送的市民。保护市民买送的权利永远是我们最关心的事，而不是被主题设计凌驾在市民的权利之上。友方同学成场都只是做一件事，就是描述一个童话故事。既然是幻想出来的故事，当然有那么好听就讲得那么好听。以增加人流的講法，以為用這樣的裝飾和滿口的大話就可以為這些變成廢墟的街市，即是說實際上會令到商品價格和鋪租大幅上升，貨品選擇減少，令到一群市民受盡痛苦。既然是現實之中發生的事，友方同學又當然不會理會啦。我們看到有這麼多的街市都是因為這些租金壓力而被迫結業，最後將這些消費轉嫁到市民身上的時候，為什麼友方同學可以當看不到的呢？至今為止，有不少的街市都已經實行過主題設計，而令到市民痛苦不堪。這些發生過的例子亦都令我們明白到主題設計對當地市民的生活構成了怎樣的影響，同時也提醒著我們不要再被這個大話欺騙。我們看主題設計之下的其中一個受害者，日東街市。
看他怎样被主题设计摧残。在加租的压力之下，不少的小商户都被迫结业，执完一间又一间。难道今次的主题是诸葛亮的空城计？这铺位呢就空的，好像座死城一样。一座这样的死城，你有这是例子了。不如我们就讲一下街市的本质到底是什么。不知道大家讲起街市这两个字会想起什么了？我就想起不同的商品被市民选择，而不是不伦不类的哈哈屋，成个扭曲的街市。其实就好像辩论比赛这样，应该就只是双方就辩题辩论。但如果要活化辩论比赛的话，我就有个建议，主题就是迪士尼。有方同学四个人带着米奇老鼠的头套辩论，四只懂得辩论的米奇老鼠，我就觉得充满活力了。甚至我可以帮有方同学打卡，希望有方同学就不要觉得不伦不类。主题设计活化街市本质上就是一件不切实际的事。讲到尾，公屋街市就是市民购买新鲜粮食的主要途径，负责满足市民的常生活需要。而市民最关心的当然就是货品的种类和价钱，以及供应是否足够，而不是这个街市到底有没有这些的主题设计，是否一个形状好像哈哈屋那样的街市，完全不是市民会关心的事。主题设计不单止满足不到市民的需要，更加是调回转损害市民的利益，最后的结果就是连买送的基本权利都没有。其实我们可以看到今天我们双方最大的分歧到底是什么呢？就是增加人流能不能够做到更多的收益。事实上在租金上升的同时，到底增加的这些人流是否真可以弥补到这些上升的租金呢？有方同学口中讲的增加人流，到底这帮增加的人是来做什么的呢？就好像有方同学所讲来的，可能一些年轻人他们都是来打卡贪新鲜，但是这帮人根本就不是来买餸的，他们打卡贪新鲜可能只是来一两次，打完卡了热潮过了，那又怎会继续回来买餸呢？短期之内可能会见到一个假象，就是人流多了，好像多了人买东西那样，但事实上长期来讲，好像日东街市两年过去了，已经有不少的商铺执了，都讲弥补不到这些多了的租金。市民的权利和主题设计之间到底谁更重要呢？相信各位心中亦都自有定论了，多谢各位。剩下结辩时间，发言时间为3分55秒，无超时。咁而家比赛已经告一段落啦，大家稍等一下评判去评埋分先。咁提提评判啦，咁最佳辩论员咧系需要额外评分嘅。咁请你选三位表现比较佳嘅辩员啦，咁再俾分数。咁最好嗰位咧系有3分，咁第二位系2分，咁最后嗰一位系1分嘅。咁如果完成咗评分之后咧，可以 save 做 Excel 或者 PDF 俾我，咁就可以喺 WhatsApp 嗰度咧，咁就俾翻我都可以嘅。咁我而家会 send 个 message 俾大家啦，咁大家可以send 翻去依一个 WhatsApp。唔好意思啊，我想讲咧，其实应该我哋嗰啲所有嘢咧，即刻 save 咗喺嗰个 Google Drive 嗰度噶咯。即系你系直接喺 Google Drive 评分嘅。系啊系啊，所以头先我先其实一路睇到其他评判比分嗰个情况咁样，咁所以会唔会其实可以系咯？你哋开翻个 Google Drive 都可能可以睇到。好啊好啊，咁就唔使即系可以省略翻呢个 send 嘅时间。系咯，或者如果真系有问题，我哋可能先至再揿约透过呢个方法。好，冇问题。系。咁喺计分嘅过程之中咧，咁都想请评判为今场嘅比赛作一作评语啦。咁我哋而家唔好意思，我未俾完分啊，其实。好。系，唔好意思，唔好意思。咁我等多阵先。我未俾完分，唔好意思。系，冇。唔紧要，我哋等多阵。我想问咧 ，Bestie 嗰度系3个辩员啫嘛，系嘛？系，即系最高分三，最高分嘅位就3分。哦。最好嘅位3分，系啦，即系2分同1分。Okay, 明白。
咁我見到黃一鳴先生，你係咪評完分？咁或者你會唔會想先俾評語？哦，好好好，冇問題。好，麻煩曬你。好嗱，今日咧成場比賽咧，首先我第一個感覺咧就係、其實聽完主辯好似個比賽已經完咗，即係不論正反雙方我都聽唔到有不論論點上嘅推進或者資料上嘅推進，我覺得呢樣嘢係有啲失望嘅，係啦。咁先講正方上咧，成場咧就係聽到日東街市同埋友愛啦，即係每一個辯位都係重複講呢個例子，講到佢結辯啦。咁我就會有疑問，係咪真係全香港主題活化設計就真係得呢兩個街市而冇任何其他嘅例子咧？咁但係呢個情況咧喺反方亦都係一樣好嚴重嘅，即係反方又係亦都冇好多實質嘅例子啦，即係主辯一路去到一副二副都唔係好聽到有啲好確實，有時佢會突然間彈幾句出嚟嘅，即係例如答呢個台上發問嘅時候，突然間話咩麗閣多兩倍，長髮多咗三倍咁樣，跟住去到反方二副嘅時候，突然間又提一提石梨街市，但係其實我唔係好聽到你哋一啲好實質嘅例子，即係例如佢主題活化之前佢嚟個空置率係幾多咧，之後嘅出租率係幾多咧，咁。又或者你哋講話佢貴有冇貴到？咁實質上個租金加咗幾多？嗰啲成本又加咗幾多？或者裝修用咗幾多錢？即其實呢啲係一啲理論上唔難揾到嘅資料嚟我理解。因為我自己都有 cap 呢場比賽啦，或者打資料上面都頗為不足。咁呢個我覺得要下多啲功夫。係呢個係第一個比較嚴重嘅問題。第二個咧就是、我有個疑問嘅，就係、咁究竟？領展和機會是有什麼分別，還有他們各自在做什麼呢？即是去到後場的時候呢，我聽到其實是由反方提出先的，即是他自己就說機會不是好像領展那麼壞的，機會就很好，那他就有良心的，那但是跟著之後台下正方又會立刻反問回，即是那其實你覺得機會和領展有什麼分別呢？那其實我去到整場比賽完了我都不知道有什麼分別的，還有我會有個疑問，就是那究竟你們說那些例子其實都是講機會啦，即係講咩友愛啊、石梨啊嗰啲。咁究竟領展，即係大家都成日聽領展，反而聽得最多。咁究竟領展佢旗下啲街市嘅情況係點咧？即係有冇做過裝修？有冇做過主題設計活化？如果有嘅話，咁個情況係好咗定壞咗？咁背後又有冇 data 去 support 咧？咁我變咗成場其實成市都幾吸血嘅，但係有冇呢個 data？ 即係例如作為正方，當你哋要論證。主題活化設計不切實際的時候，你們要舉很多data講話租加了貴了店鋪又執笠的時候，那我又很奇怪，為什麼你們整場都不提出領展的例子呢？即大家眾所周知領展說很壞啊，加很多租啊，逼遷的客戶啊，那理論上應該有很多這些這樣 的例子，就這樣打領展逼遷 Google， 可能已經找到很多很多的 data， 那我又會有疑問，就是為什麼又是即沒有出現過這些討論，那變成整場就不斷咁樣重複 loop 住有我日東咁樣，就洗咗我成場腦，就聽到呢兩街市名。咁但係其實冇一啲好深入嘅討論咯。咁呢個係雙方都要留意，係啦。咁咧最後咧就係關於回應反駁啦。就第三樣我想講嘅，就係今日雙方咧都好習慣咧，當人哋問你一條問題嘅時候咧，你就彈翻個論證站俾人。咁你就話：，咁你又唔論證下？段喺度猜波，系啊！你问我一条问题，我就反问翻你。喂，咁不如你论证咗先啦。咁然之后，反方又再弹翻俾正方。咁喺弹嚟弹去嘅过程咧，其实嗰条问题系冇解答到嘅。咁所以，我就会听到一头问号啦。咁究竟个答案系咩咧？即系例如，咁例如你话，打卡系咪嗰啲人系咪有消费到噶？嗰啲年青客户系咪真系喺度噶？咁又猜咗两轮波之后咧，那个问题又唔见咗啦。系啊，又例如呢个机会同领展有咩分别噶？咁最后又系弹咗两轮之后咧，又系嗰条问题又唔见咗啦。咁所以咁就喺啲来来回回嗰啲过程咧，就不断提出一啲反问，咁然之后又再反问，咁但系最后咧就系啲问题都系冇答案嘅。咁所以我又好难就住呢啲问题俾到好多好实质嘅内容分咯。系啦，咁呢个就系我成场听到我觉得最大嘅三个问题。系啊，唔该晒。好，多谢晒黄恩明先生宝贵嘅评语。咁而家我哋亦都请袁明希评判俾啲意见同学。OK，OK， 听到嘛 ？OK 嘛？听到啊 ，OK，OK。OK， 好，咁样咧就我谂最大问题头先评判都讲咗啦，即系其实系成嗰个即系成个推展，我觉得唔系好清楚。咁如果可能即系再仔细少少咧，即系我会提出。即係幾個疑問俾大家諗下啦，
即系嗱，首先正方嘅同学，其实喺呢个比赛度，你有冇谂过一个问题？你哋其实一路讲咧，就系租金又贵咗啦，啲嘢又贵咗啦，大家又冇人去啦，咁样。咁嗱，但系个问题系你识讲啦，领展啦或者嗰啲嘅系无良噶嘛？咁即系无良咧，佢嘅目的就系要 cap 水啫。咁我想问啦，佢抌咁多钱落去，然后整完之后咧，嗰、那个街市啊啲嘢又贵晒，又冇人去又剩嘅。咁其实以佢一个生意嘅角度嚟讲咧，佢系好难做得到 cap 水嘅嘢噶。系嘛？因为你都讲到啦，话空置率又高咗，而啲人又租唔明。咁照你嚟讲，咁啊摆喺度咩都唔做，继续收翻租系最开心噶。咁点解佢要做呢样嘢咧？即系啊，即系呢个我提出嘅系希望，喂，你会唔会喺准备嘅时候，其实有谂过呢个问题？即系其实成件事背后，你一路又讲，背后个财团都系要赚钱嘅啫。咁啱啊，咁佢咪理论上系应该令到嗰个街市系可以。最幫佢賺到錢噶嘛，咁但係你又講出嚟就唔係喎，搞完之後係衰曬喎咁樣，咁到底即係實際上成件事係點樣咧？咁即係呢個我好強調就係、是、其實除咗準備比賽之外，有陣時候我哋真係走翻落去嗰個生活嗰度去思考，或者我覺得係觀察一下，因為其實好多嘅辯題，我覺得係好貼近生活嘅。咁如果你真係純粹係揾一紮冷冰冰嘅數字咧？咁即係一來對於成個舉證上面未必好完整啦，正如頭先評判講啦。另一個問題其實我覺得都嘥咗嘅，即係其實可以係即係覺得咁樣係啦。咁坦白講啦，或者先講講啦，即係其實我個評分就我評分標準就係咁嘅。即係我覺得講清楚呢嘢都緊要。我評分標準就係、是、我唔理人哋兩邊你哋講啲咩論點啦，或者甚至乎係錯嘅數字。荒謬的推論都好啦，只要對方是冇回應的咧，咁基本上我就過噶啦，即係呢個 point 我就照俾分噶啦 ，OK？ 因為而家係你哋去辯論，唔係我代打嘛，咁即係所以我要即係解釋清楚，即係除非你係直情係有一個自我推翻啊，或者好嚴重嘅邏輯問題啦 ，OK？ 如果你話係一啲數字上或者點樣嘅，咁基本上我就係咁樣去俾分，咁在这个我刚刚看到你的题目的时候，其实我首先想的就是反方即是觉得是不是不切实际的同学呢，其实他有一个困难。那我本身想着正方会不会是可以利用到这个困难去反方来打呢？那我个人认为是什么呢？就是其实整件事就算是好了都好，有多少是关这个主题活化事呢？OK， 即係講得簡單啲係咩咧？其實因為我哋做咗一個主題活化啦，即係講得簡單啲，我哋翻新咗嗰個街市啦。咁翻新其實可以有好多內容噶嘛，即係正如你頭先有提到啦，可能喂啲嘢整齊咗啦，係嘛？啲檔口排得整齊咗啦，啲冷氣啊、嗰啲通風系統啊、去水系統啊，即係呢啲其實你平時有去街市買嘢，即係好似咁，你就會知道其實呢啲嘢好影響一個人入去街市嘅觀感。OK。咁呢啲嘢其實冇咗主題，即係冇咗一個主題，其實會唔會都帶到呢啲利處出嚟嘅咧？即係你明白我意思嘛？即係我唔一定要整嗰啲飛機大炮啊，或者係即係嗰啲古色古香嘅嘢，我會唔會純粹係整翻靚嗰個街市翻新翻整齊翻企理翻？其實大家已經覺得 OK 咧。而情況之下，你其實租金唔好加咁多，然後啲嘢平翻少少，可能係更加有用過。你整一個主題落去咧，即係呢個咧，我覺得係反方好難去好實際論證到，即係呢個唔係反方資料搜集嘅問題。OK， 即係等於一間公司賣廣告咁啊，即係你永遠唔會知道其實邊啲廣告係 work 噶嘛，即係呢個係佢哋嗰個困難啊嘛。咁佢哋唯有 keep 住都係，我 YouTube 又賣下，電視又賣下，咁但係到底有幾多客係 YouTube 吸翻嚟，幾多係電視吸翻嚟，有幾多係行過入去有興趣望下，其實呢個係好難去論證到噶嘛。咁我覺得我會以為正方會喺呢個位度花多啲功夫，但係似乎就你哋就好集中喺嗰個租金上升嗰個問題嗰度。咁反而呢個問題咧，我個人就會諗，即係個問題係你唔同餐廳有啲都會有主題，咁我哋要整啲主題，我哋就要抌錢落去噶啦。咁如果照你咁講，即係你。各行業，甚至乎頭先傑健講嘅迪士尼都好啦，咁佢冇必要
又拆毁咗个巴斯光年，然后又换成蚁侠定乜鬼嘢？又或者个睡公主城堡佢唔使再翻身啦？如果照你咁讲吓，即系因为要抌钱落去噶嘛。咁所以其实佢都系即吸引个人流，咁有几多即各方面嘅好多嘅因素喺入边噶嘛。咁我反而会觉得，如果你净系打嗰、那个成本会上升咗，然后租金会上升咗。咁好多你甚至乎商場嘅再翻新各方面，其實都會有呢個問題。咁你哋係咪即係覺得所有嘅主題翻新或者翻新完之後會令到嗰個租金上升嘅，你就係不切實際咧？咁如果唔係，咁你哋嗰、那個standing point 又係啲乜嘢咧？即係呢個係仔細落去即係想探討嘅問題啦。咁嗱，對於反方嚟講咧，有一樣嘢我覺得個問題幾嚴重嘅就係、是，當然啦，即係我哋辯論會用到好多嘅套語。我就好幾樣嘢，即係正如我頭先講咧，你係有一種自我推翻啊，即係好簡單，你指控完人哋，你冇揾清楚資料啊，咁然後你自己跟住落嚟鋪陳嗰啲嘢，如果都係唔實在嘅，咁我對你嘅觀感咧，就會比起正方就咁可能啲資料鋪陳唔清楚咧，係更加差，個分數都會更加低嘅。咁但係呢個問題咧，其實就我覺得喺反方嗰度嚟講係嚴重啲嘅。例如一開頭咧，你哋主辯已經講過一次啦，就係、是、其實領展係一個孤例嚟嘅啫咁樣。咁但係好啦，你話人哋孤例啊嘛。咁但係你後面講咩咧？你後面其實你都係講麗閣邨，係嘛？即係我整體數量上面，人哋可能數咗兩三個街市。咁然後你話人哋孤立咁 ，OK 冇問題啊！咁我就諗住即係豎起耳仔睇下你跟住推薦啲咩出嚟。咁但係其實你都係數兩三個街市啫嘛。咁如果大家都係咁數嘅情況咧，指控咧，我比分或者我對你嘅觀感上面咧，就會差一啲。你明我意思啊嘛 ？OK 係啦。咁另外即係例如去到二副咧，這個問題就更加嚴重。你話人哋冇聽啊，各方面嘅嘢啊，然後。我都費事再做錄音機啦。咁然後你其實人哋有回應啦。第一 ，OK。第二，你喺下面嘅你嗰個所謂回應嘅部分咧，其實你都係講翻前面主辯一副講嘅嘢啫嘛。咁即係呢個我覺得係即係算係一個你自我推翻，即係你有手即係有口還冇口話自己啊，明唔明啊？咁另外又係啦，你嗰個位就仲明顯嘅，你又話人哋嗰個係孤證，然後你話人哋孤證之後咧，你就去講友愛街市啦。咁友愛街市都係一個孤證啫嘛，如果你照你咁講，咁我會以為就係你話完人哋孤證之後，你攞到一個全香港整體嘅數字啊、趨勢啊、百分比啊出嚟。咁但係如果你會發現，我後面嗰個反駁其實都係嗰啲嘢嚟嘅。咁以後我去套用一啲嘅套語，或者你喺指證人哋之前，你自己首先諗下。其實會唔會我哋嗰個主線都係差唔多都會面對住呢啲困難咧？咁如果係咁，就唔好話即係大大聲出嚟講咁，但係即係自己有嗰個問題，即係係咯。咁所以整體就係、是、即係補充多少少，唔好意思係啦。即係頭先評判阿黃一鳴評判都有講到嘅，即係我期望多啲嘅。咁、那個整體空置率到底係幾多咧？反方嘅話，咁、那個前後比較係點咧？即係你講有主題同埋冇主題嗰個比較係點咧？咁價格嗰度我當你哋講咗啦，係咯，咁即係呢啲整體嘅東西，我覺得可以清楚啲鋪陳出嚟。咁而調翻轉啦，正方其實就係啦，你係話貴咗，咁你一係俾個宏觀嘅整體嘅可能 overall 或者嗰幾間街市前後嗰幾年嘅比較，你一係你可以微觀啲，即係你想好睇嘅，你微觀啲，之前未翻身之前嘅錢嘅，而家翻身咗之後係幾多錢嘅？但係你感覺上，我淨係聽到貴咗咯，真係。你無論係宏觀嘅東西定微觀嘅東西，都唔係好清楚可以攞到出嚟。咁我覺得呢個係即係有少少可惜嘅地方，係咯。咁大概係咁樣咯。唔該曬。好多謝曬袁明希先生嘅評語。咁而家我哋最後咧，有請劉卓瑩小姐咁為我哋俾今場嘅評語。系好，大家好啦。咁其实即系今日听完呢一场比赛，我就会觉得仲有好多疑问系正反双方都系冇处理到嘅，即系尤其是资料上嘅运用啦。咁资料上嘅运用，其实正反双方嘅预备可能都系
不是太充足的。咁我明白到可能正反雙方兩邊都是一啲比較即係比較即係經驗冇咁深嘅經驗。即係回應翻波洛嘅能力未足夠啦，但係即使係咁都好，我都會期望你嘅資料上嘅運用會比較充足，以及預備得比較多嘅。即係可能講緊一啲比較事實性啲嘅，即係你會講緊話，即係不停咁樣提機會資本啦。咁究竟而家機會資本同領展有咩不同之處咧？咁其實即係我聽到台下發問係有問過呢個問題，但我又覺得即係正反雙方其實都需要作出一個比較，而並非就咁講話領展係核心，但係機會資本唔係核心咁簡單。咁而且即係話有幾多個街，即係而家有幾多街市究竟係用咗呢個主題式去活化咧？可能即你都要講一講，因為即我不停咁樣聽到都是嚟嚟去去嗰幾個街市啦。咁我自己會有一個疑問係，因為即可能未有太多街市是用呢一個 approach 去活化咁樣嘅。呢、這個我明白，但係你都需要去提及而家係街市做緊，佢哋究竟點樣做，即佢點樣運作？咁機會資本同埋領展嘅不同之處在於邊度？咁呢啲其實即我會期望。正反的主辯其實都很需要去講，去作出一個比較咁樣啦。咁其實即係正反雙方，我聽到一二副嗰時候咧，即都有啲資料上嘅矛盾，就係反方就話唔係兩年都未有兩年，咁正方就係冇再作出回應啦。咁其實我期望就係、你可能話你嘅資料來源，你會唔會講清楚少少，等評判會聽得明白啲，點解會有呢個誤解？咁可能會即你先會得到分喺我手上得到分數啦。咁而且即係話出租率啊、人流啊，咁你人流反方其實我。很大的疑問就是你台下發問那裡你答辯的時候就說是升了兩倍，但是你結辯又說升了三倍，究竟是升了多少倍同一個說法，那你的資料來源又在哪裡呢？那這個會是一個即是挺大的疑問，和資料上的出錯都會覺得即很不是太接受到，因為我相信這些是你們預備得到，即就算你經驗上淺都好，我都相信你們有這個能力可以再做多少少預備這樣啦。那其實即剛才那兩位評判都說了很多，就是推論上的問題，即其實你正反雙方的主辯說完之後，你一二副和結辯都是不停地 loop 回所有的說法，以及他們的反駁這樣。那其實真的不停地說不是啊人流冇升到啊，跌咗啊，咁升咗幾多，跌咗幾多，有冇數據上嘅比較？呢個冇啦。咁究竟你升咗代表啲咩？跌咗代表啲咩？即係你有冇講到啦？即係個推論會比較唔充足咁樣嘅。咁同埋我覺得即係可能反方係有少少難嘅。可能是有少少難打，不過即係你話有四個死因啊嘛，咁我想問，即係我會覺得好大嘅疑問就係、呢四個死因點解你覺得係需要透過呢、方法活化去解決呢、四個死因咧？即係你個原因係我會覺得你可以諗多些少，同埋即係正如頭先嗰位評判講啦，咁點解平時我都有活化街市啊？點解我無啦啦要有主題式活化街市咧？咁呢個可能係反方要。再即正反雙方都要想，但是反方想主線的時候，可能這個會是對你有利的地方，因為即你無緣無故 你說其中一個死因是要即減少它老化的情況，即因為說它很陳舊很單調這樣，那就會有一個昇華，那可能這個會是其中一個起因，但是即你要講多一點為什麼是主題式去活化才解決到，而並非反方都要留意。咁同埋正方講到嘅係，即係佢 set 比反方嘅標準都高嘅。佢話係要有持久嘅吸引力。咁我就覺得反方你呢個可以再反駁少少嘅係，即係你每一笪地方你裝修完嗰一排，或者你開咗一間鋪頭新開張一排，咁你一定係人潮會突然間多咗好多噶啦。咁你有回落嘅趨勢係件正常嘅事，咁點解會係持久嘅吸引力？同埋究竟你正方係期望即係期望個收益會有幾大咧？即係你話不切實際，因為不切實際呢四個字，我會覺得好虛無啦。即係我一收到辯題嘅
就我就覺得啊，正反雙方其實一定要 set 一個好清楚嘅標準。咁因為你正方就咁話提升生活素質啫嘛，咁反方我就會有好多個疑問，就係咁我觀感好咗都可以係提升咗我嘅生活素質噶。咁你可能你話實際需求嗰度咧？方有利，但是你说生活素质素质嗰度，咁你反方就可以针住呢个位去再反驳多些少咯。同埋你反方嘅标准系解决嗰四个问题，就我会觉得可能 set 得太高啦个标准，即系你后面论证唔到啊。我觉得系，因为即系都系嗰个原因啦，你冇资料冇推论，咁你嗰四个原因就是不停去到由正方主辩去到反方，去唔系由反方主辩同埋反方结辩去到最后嗰条 last Q 都系点解解决唔到嗰四个问题？咁我就会觉得咁不如你唔好再问啦，你直接攞一个定论会好些少咯。同埋即系反方同正方都系啦，即系底稿嘅成分都会有些少重，就系重到一个位置，我会觉得系即系底稿系重系有冇问题嘅，但系我觉得你要需要聆听多些少对方系咪真系咁讲先咯，即系因为即系反方结辩话啲人都滿意咗，咁究竟有幾多人滿意？你滿意度係幾高？你要講一説法係屈咗對方，咁我希望即係要聆聽多些少，唔好真係掛住思考自己嘅辯告咁簡單。咁呢個都係可能慢慢去標收翻一啲經驗，咁樣慢慢去作出改善，其實都 OK 嘅。但係即係最需要啦，就係要準備多些少咯，對於場比賽，因為資料上嘅運用，你好基本，即係講完資料嘅來源，再講一啲資料，跟住再講個資料論證咗啲咩，咁呢三層係即係每一個辯位你都需要留意嘅地方咁樣咯。或者我嘅評語係咁多先。好，唔該曬劉小姐。咁都多謝翻三位評判寶貴嘅意見。咁今日嘅比賽賽果咧已經有噶啦，咁而家就會宣布賽果。咁今場嘅最佳辯論員咧就係、是、正方嘅主辯，蔡可嫣謝明娟同學。咁而今場嘅賽果咧就係、是、正方得票為3，反方得票為0。咁所以係正方聖公會女明才中學勝出嘅。